收音好啲，雖然冇咁清。係阿信嗰個辣辣薯條，邊個食啊？咁唔食。就係呢個啦。你攞呢嚿嘢？阿信。呢嚿咧，我見到我以為係廁紙嚟嘅呢嚿嘢。邊個啊？呢個？呢嚿咯。係，我都以為係芝士。呢個係 cream。呢個係咩七色咩話？正本蒸生魚生正本。咁樣嘅咩名？嗱，點樣出色咧？點樣出色啊？佢啲高理論又嚟啦。係啊，蚊蚊都出嚟食㗎。你要加嚟翻，蚊蚊都走出嚟。我揾唔到。多喎真係。我噏唔出個名啊，顏色名啊。阿信上次一口，你今次應該都可以一口。係啊。我今次應該得嘅。好。再加埋啲沙律醬好。好大個口。哦。有咩感覺？我覺得佢應該講唔到嘢啦，係。好似佢上去咁咯，講唔到嘢都唔會。唔啊，以後應該唔會嘛。應該啊，應該要慢慢嚼。咁啊，點多啲沙醬，應該要慢慢嚼。慢慢咀嚼。睇下個鍋幾靚，豉油嚟啊嗰啲，我居然唔急。唔係啊，打邊爐應該一隻生係熟嘅。哇！你睇下呢個邊爐有菇，阿信最唔中意食係啦，菇。菇類啊，攤開係啦。唔係阿信最驚嘅菇。係啦，菇係啦，阿菇佢都驚嘅，菇佢又呢個唔係呢個係洋葱係阿 B 嘅恩物啊，呢個係唔知咩乜。呢個豆腐。係啦，呢個葱。呢個係葱啦，阿葱係啦，牛肉。睇下，呢度牛肉咧已經熟咗㗎啦。係啊，打佢。一邊熟一邊唔熟。呢個咧我哋而家煮緊嘢食嘅，係啦，打緊邊爐。我成日都認住自己係打邊爐，係咪？其實我哋煮緊嘢。係打緊邊爐嗰時，我即刻唔慣。咁咧，我依家食緊一口咬。咬咩啊？唔係啊，點咬葱啊？一口咬魚生。一烤牛魚生。哇！幾多肉？哇！有乜感想啊，阿女？阿女啊，好好味咧。跟住咧，有埋杯綠嘢先中。綠嘢先中，先中佢綠嘢。得唔得綠嘢先中？唔係好得。唔係好得啊？係咪好酒味啊？咩味啊？陣間睇戲可能會貓貓地喎，苦味啊！真係㗎。係咯，就係因為有苦嘢咯，所以想中人兩嘢咯。實係太苦啊！係啦，我飲埋先，我試下個。得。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先唔係啦，好唔得。等下先。細個病嗰陣時咧，醫生係咪俾嗰啲咳藥水俾你飲嘅？係。可以揀好多味嘅。係。醫生，我想要甜啲嘅，但係醫生始終都會係啦，但係醫生始終會俾張苦嘅俾你噶嘛，就係依隻藥水味。如果閣下你係中意飲咁冇嗨咯，咳藥水嘅話，係啦，可樂溝咳水嘅，咁你就可以叫隻攞多加羅拿邊爐啦。係啊，老啦。好，邊爐？你攞拿邊爐。唔係，佢要試攞拿邊爐。手續開始嗰陣咧，開始咗。好好味啊！啲牛肉。老啦，仲。老啦。嗰啲係豉油嚟㗎，鍋裏邊。唔知咧。咁咧就點呢集咧？就嚟我刀大師示範啦，又係。啊！我哋有意。嚟得好快啊！今次啲餸，唔好好似上次嗰間咩巴黎咖啡咁咧，哇！發國大餐。你有冇同佢講話？我哋咧上次喺銅鑼灣嗰間話咩海景餐廳嘅。啊，係啊。得啦！一上到去咧，得10個位就好似。係啊，篤爆晒。好細，唔係好細間㗎。係。爆晒啊！仲叫我哋等2個字，跟住打翻電話俾我哋，結果冇打到咯。係啦，所以呢啲牛肉咧話，呢條肉苦嘅。哇！另外我計一計入先。
嗰啲芒果汁真係苦苦地嘅，苦得嚟嗰啲澀，澀得嚟嗰啲酸得嚟嗰啲注入水味，係咪有水味？係。我驚食完之後會嗨嗨地。到攞拿啲攞，你使唔使攞勻啲 cream 嚟飲啊？天啊天啊！要嘅咩？唔知啊 ，cream。我想試下點解啊？黑邊個食？哎呀，個豆腐爛啊！喺邊啊？你個豆腐？我喺度咯。哎呀，有匙羹啊！哇！我覺得自己飲緊咖啡，有碗仔。因為有杯咖啡啊。攞拿邊爐，用唔用得㗎呢啲？咖啡，用得㗎。咖啡啲。我哋 APM 都可以打邊爐。呢邊就可以打邊爐。都唔攞七落嚟打。呢邊係可以打邊爐嘅，我日日都打邊爐。你係煮㗎？我日日見到人哋打邊爐，打得好開心。如果我就知我哋去吉野家打邊爐咯。30零蚊食喎。吉野家打邊爐唔知會點咧？係嘛？吉野家打邊爐冇嘢㗎，咪俾個火你咯。即係唔係即係好似大家樂打邊爐咁咯？係啊，你咪落啲料落去嚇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好啦，食嘢啦，拜拜。啊。